咁多謝你哋智聯今日出席我哋見標啦。咁在座都除咗我哋管理公司之外咧，亦都有顧問公司 WSP。咁另外我哋嘅龍灣嘅業主委員會咁都喺度嘅。咁如果冇問題咧，你哋 ready 咧，我哋以下時間就有10分鐘嘅時間，咁就交俾你哋公司咧，就主要介紹下你哋公司啦，同埋針對我哋嘅龍灣嘅 project 咧，你哋有啲乜嘢 share 嘅？好，唔該晒。係咁我哋係智聯電機工程有限公司啦。咁我哋咧就成立於1987年啦。咁至今咧係做過超過250個大大小小項目啦。咁市盈都超過20個億嘅。咁我哋係政府3號牌電氣方面3號牌，即係大牌嘅公司啦。咁如果接政府工程咧，我哋係無上限工程額嘅。咁另外我哋亦係註冊電業承辦商啦。同時我哋亦係建造業議會嘅註冊分包商嚟。咁另外咧，我哋都有ISO 認證啦，我哋有 ISO 9001、14001同埋45001認證嘅。咁之後咧就有啲我哋嘅一啲標誌性項目啦。咁呢一個就係高中心啦。咁我哋就係負責電器方面嘅安裝啦。咁當時我哋都攞到一個嘉許信啦同埋獎狀。咁另外有啲大型嘅項目啦，好似小欖醫院啦、港珠澳大橋嗰邊嘅卡帕 A 啦，同埋新跑道區嘅新警察行動總部。另外咧，教育方面咧，亦有一啲啦，好似係中文大學嘅文館啦、哈羅國際學校第2、3期啦，同埋香港大學沙宣道嗰邊嘅教學樓，咁我哋都有參與嘅。另外咧，都有一啲充電車項目啦，好似必發道、雙鳳街停車場同埋維港匯。之後咧，我哋呢度都有個 list 啦，就 list 翻我哋一啲近年嚟嘅關於 EV 嘅項目啦。咁亦有幾單係關於 EHSS 嘅啦。咁呢度咧就有我哋嘅財政狀況啦。咁呢個截至4月啦，咁我哋係有3000幾萬嘅銀行餘額啦，咁亦有2000幾萬係bank facility 嘅。之後咧，我就介紹一下我哋嘅工程團隊啦。咁我隔離呢位就岑生啦，咁佢就會係呢個project head 嚟嘅。咁佢有超過39年工作經驗啦，亦有 B 牌同 H 牌。咁之後呢位係徐生啦，咁佢係呢個 project 嘅 project manager嚟嘅。咁佢超過20年工作經驗啦，亦有 C 牌。咁之後咧我哋都會有RSO 啦，就註冊安全主任啦，咁就主要係安全方面嘅問題啦。咁另外咧，我哋亦為范生啦，咁佢就會係 technical advisor 啦，咁佢超過18年工作經驗。另外咧，我哋都會有 REA 啦，咁就睇翻啲文件上邊嘅嘢啦。咁之後呢位就我啦，咁我係會係呢個 project 嘅 project engine 啦，咁我有超過7年嘅工作經驗 B 牌。咁之後我隔離呢位咧就 Louis 啦，咁佢都超過7年工作經驗，會係呢個 project 嘅 engine。另外咧，我哋都有2位supervisor 啦，咁呢位係毛生啦，咁超過18年工作經驗，而佢同時亦係 SS 嚟嘅註冊安全督導員。另外呢位黃生啦，咁佢都超過20年工作經驗啦，都會係呢個 project 嘅細小力嘅。咁而我哋嘅電器安裝嘅員工咧，都會係我哋嘅直屬員工嘅。咁之後啦，因為呢度都有啲係關於建築方面啦，好似開窿啊等等啦，咁就會呢間建南建築公司啦，咁佢係屋宇署註冊嘅一般建造業承辦商啦，咁就由佢哋負責嘅。咁而制櫃方面咧，因為呢度都要修改制櫃加制啦，咁會由呢間科藝啦，咁亦係政府認可嘅制櫃公司啦。咁之後就有啲工地管理上面啦，咁我哋做嘢嗰時，我哋會圍通啦，而我哋嘅員工咧會着翻反光衣，亦會有翻名牌咧去登記嚟識別身份嘅。咁另外咧，我哋會提供翻車套啦，同埋我哋會用翻吸塵鑽咧，就減少粉塵嘅產生。咁之後。
一啲工程上面嘅流程簡介啦。咁就首先啦，對於有一啲障礙物嘅處理方式啦，咁障礙物嘅意思就係譬如一啲死車，包括死車啦。咁我哋呢啲嘅做法，我哋就會首先就盡可能就安裝咗跟咗圖紙上嘅，就唔影響嗰個障礙物嘅情況之下，就根據圖紙上嘅地方安裝啦。如果真係安裝唔到，我哋就會喺附近嘅位置安裝咗，就已完成咗個合約先嘅。咁如果喺 DLP 即係保修期內2年內，如果個障礙物可以移開到嘅，咁我哋亦都可以免費就根據翻圖紙上嘅位置就安裝翻嗰個刀仔。咁跟住就係講一講我哋嘅工程嘅簡單流程啦。咁就首先有兩大個工程期間有兩個工序咧，就會影響到車主或者業主嘅。咁我首先第一個就係會牽涉到停電啦，咁就係呢個掣櫃嘅改裝嘅工程嘅。咁就首先我哋就因為分咗兩期啦，咁就首先就呢個掣櫃嘅設計同埋訂貨到期之後，大概第10個星期左右，第12個星期左右啦，就會需要停電就再做呢個掣櫃嘅改裝嘅工程嘅。咁就根據翻我哋現有嘅資料嘅現有嘅電路供應圖啦，咁就會停電受影響第一期嘅受影響嘅座數咧，就會係列出咗嘅呢9個座數係會受影響嘅。咁個期間亦都有部分就公眾嘅供電都會受到影響，咁就會觸發到發電機會運行，咁就公眾地方就普通電就會停頓咗，但係就一啲緊急供電，例如一啲電池燈啊，一啲消防機就係可以由發電機去繼續運行到嘅。咁呢個係第一期啦。咁我第二期其實一樣嘅，咁就但係影響嘅座數就會係以下列出嘅呢個座數啦。咁就期間就會一樣就有掣櫃改裝嘅時候就會係有呢啲嘅影響都會出現。咁就第二個會影響到業主嘅咧，就係當我哋嘅工程安裝進度去到需要喺一啲車位嘅裝置安裝嘅時候咧，就需要車主去進行一啲可能褪車嘅褪車嘅動作嘅。咁就首先我哋喺車上嘅安裝就會安裝咗啲主路嘅一啲疏西先啦。咁就呢個過程期間咧，就唔需要各位車主去褪車，就唔會影響到嘅。咁就當工程大概進行到中期嘅時候啦，就會有6個星期，每一期入邊有6個星期係需要去車位嘅安裝翻裝置嘅。咁就根據翻每期嘅車位嘅數量啦，咁就會我哋大概需要5至6個車位，每一期5至6個車位需要騰到出嚟，就俾我哋做翻車位裝置嘅安裝嘅。咁就正常情況下啦，對於每個車主就只會影響1個工作日嘅啫，即係朝早佢架車騰走，咁就收工翻嚟，咁就可以泊翻原本嘅車位嘅。咁啊兩期都係咁樣嘅情況。跟住就係一啲主要物料嘅貨期啦。咁就最長嘅貨期嘅物料咧，就有呢個低壓嘅電掣櫃啦，就大概需要10個星期嘅。而另外一啲配電箱啊，一啲防水嘅不鏽鋼箱咧，都係大概8個星期左右嘅。咁就跟住落嚟講一講我哋呢個保修期內包括嘅服務啦。咁啊首先就呢個保養方面啦，保養方面就分咗季度同埋年度嘅。季度嘅保養咧，我哋就會每3個月對消防總掣啦，同埋一啲RCBO 嘅測試嘅。而另外年度嘅保養服務啦，就會包括一啲檢查電線有冇鬆脱啊、掃下電塵啊，同埋一啲簡單嘅記錄電錶嘅投訴嘅。另外就保修期內，我哋亦都係包所有損壞嘅零件咧，係包跟嘅，亦都用咗嘅零件咧，我哋係會補充翻嘅。咁最後就係保修期內，我哋亦都有一啲一般嘅電召服務啦。咁就我哋承諾24小時之內就會去
現場去處理翻個問題。咁我哋嘅 present 就係咁多，大家有咩問題？你好，咁多謝你哋個 presentation 啦，咁都好豐富。咁我係顧問嗰邊嘅 WSP 嗰邊。咁首先想問一問就係關於你哋嗰個 EHS job reference。咁我想 double confirm 一次咧，係咪 total 你哋總共有4單嘅 EHS 嘅 job reference？咁係咪2單已經完成咗㗎？一單完成咗，一單完成咗。OK。咁另外3單嗰個 status 係點啊？即係譬如幾時會完工啊？另外3單就進行中嘅，咁3單裏邊有2單咧就大概進展到大概一半左右啦，咁有1單就啱啱開始嘅啫。係，咁進行緊，頭先有2單做緊嗰2單咧，做緊2單係預計幾時完工啊？5到6月到7月，一單6月，一單7月。？OK。即係 item 2同埋 item 3嗰2項就係分別係6月同埋7月左右就開始即係 item 2同3，個 starting from 26年成今年嘅3月4月完工開始，咁即係同我哋呢單會有機會有部分，因為嗰兩單部分咧90日期嘅就所以都係6月7月做嘅。我留意到咧，你 item 3啊嗰單嘅項目咧係寫住20M double pole 嘅刀仔咧，我想問下呢單 project 有咩特別嘅同其他？因為佢其實佢嗰個係足夠俾所有戶用32M 嘅，咁而佢而家個設計咧就係會用20M 啦，用一半即係用攤下嘅鬆嚟啫。係鬆嚟。咁你嗰啲電線係即係個 design 上係用翻32M 個配套做嘅。用翻32M 配套，佢未來可以升翻到30。OK。我想問翻咧，我睇個表係咪要睇樓即係話暫時最大嗰個 project 係129個車位啱唔啱啊？有冇睇錯？第四項。最大呢個。係。EHS 呢個啱啱做完嗰個就呢個。OK，呢個係最大嘅嘛？好。喺個劍裏邊。寶豐園喎。呢就係個公園，就喺對面海。咁我想問下，咁見到其實你哋嗰公司個幾單 job reference 啊，咁就個 scale 都比較細啦。咁我哋呢單其實2個 phase 合埋就320個車位。咁你覺得喺呢單 project 嚟講，個挑戰性或者你覺得同呢啲 project 有咩唔同？可以有啲咩改進嘅地方或者？其實基本上要做嘅嘢咧，呢個我哋有項目在線嘅，唔得。係其實基本做嘅嘢咧，大致上都冇乜大分別嘅，只係個 scale 分別咁解嘅啫。因為呢度係比較車位多啲，但實質上同我哋做嘅嘢咧就分別唔會好大嘅。正如俾個例，打翻個譬如鄭王都介紹過，我哋係做呢一個戲曲中心，嗰度係億幾工程嚟嘅，淨係重電器嘅。巔峰期我哋係每日超過200個電器師傅去做。所以變咗係個安排上啊、人手啊各方面啊，呢個都唔係好大嘅問題喺度。因為呢單 project 其實得180個工期啫，咁嗰個即係因為啲時間係啦，咁嗰個時間性就因為比較短又趕急啦，係嘛，咁都要留意翻呢樣。係啊，所以正話都提過，我哋同喺呢度即係做呢啲工程嗰啲師傅咧，都係我哋自己直屬伙計嚟嘅，唔係半口出月薪。所以係即係我哋容易控制到 manage 嗰啲 order 嚟到做嘢。咁頭先都留意到你哋都有提到啦，咁其實呢個項目入邊咧又涉及咗15隻制位嘅改動啦。咁亦都睇到你哋回標文件入邊咧都有 highlight 翻邊啲位置需要停電啦。咁我想問下係咪意味住唔需要同電力公司申請停嗰隻牛而可以做到停電嘅工作？暫時睇到，即係以而家嘅文件睇到啦。其實你哋有個總制櫃啦，先去到嗰個分制櫃，再俾大陸睇。咁而我哋而家見到㗎啦，就所有就應該喺個分制櫃嗰度要做工作嘅。咁
所以如果停嘅話，其實係一個總掣櫃停咗之後啦，個分掣櫃應該係冇電，我哋可以做到工作，就唔使停CLP 個情況。明白。咁亦都知道，咁因為呢15隻掣櫃牽涉嗰個處理啊、工序啊、人手咧都比較多。我想問下，如果係即係喺呢兩次停電嚟講，嗰、個人手安排會係點樣樣？因為都牽涉同掣櫃公司嘅即係 coordination。第一次停電咧，就係、大概2個鐘主要係落巴嘅。咁其實嗰度2個鐘咧，就大概係3到4個人左右嘅啫。因為其實主要係打開個櫃停咗之後係打開個櫃啦，去度翻現有嗰啲巴喺邊個位度，到時要改邊條巴等等嘅，主要係度數字。咁樣人手就大概3個左右嘅啫。咁而去到安裝啦，因為其實安裝咧我哋會製櫃廠會先做好晒嗰個配件啦，可能做個箱或者等等會做好晒啦，砌好咗啦。咁嚟到現場有機會其實係可以先安咗上去先，如果喺個櫃頂裝嘅話，裝好咗，跟住到去真係停電嗰下，其實主要甩翻啲巴啦，駁翻啲巴等等嘅。咁嗰度大概係4到6個人左右嘅，係啦。咁呢個就會係主要係製櫃公司嗰邊嘅人。咁你補充翻少少，如果我哋做製櫃嗰邊咧，其實嗰間製櫃公司係科即係 Smartfield 嚟嘅。咁其實 Smartfield 係我哋啲兄弟公司嚟嘅，某程度上佢哋啲伙計即係我哋啲伙計嚟嘅。所以變咗安排上，我相信呢個冇問題。咁你預期嗰15座嘅掣櫃咧係同時間進行啊，定係分開唔同日子去處理呢件？係要分開唔同日子嘅，即係但係就可能係2個星期、3個星期咁講。15個可能係1至5，最尾個星期可能係星期1咁樣，即係停咗15日，即係1至5、1至5、1至5咁樣，3個星期。對於住客嚟講就停2次電啦，總共係啦。咁亦都知道呢單 project 其實個 location 就近住海啦，咁其實嗰啲潮濕嘅機會都比較大，係啦，有呢個 issue。咁我想問下有咩措施可以令到喺停電完之後咧 make sure 可以打翻隻掣俾啲住客用翻啲電咧？第一咧，其實我哋停電嘅時間唔會好長啦。第一次預計就2個鐘啦，實際上其實可能係1個鐘頭多啲嘅啫。其實應該係咁講係幾個字到嘅啫。第一次，因為其實主要係停咗電，開咗櫃會落巴，落完 OK 就會翻㗎啦。咁我相信幾個字就係唔會有好大影響。咁而第二次其實做嘢嗰時，我哋預係6個鐘頭啦，但係實際上都係大概4個鐘頭左右，其實就可以完工啦。同埋做嘢嗰時，我相信其實裏邊都會有你哋啲房好似都係會有啲冷氣啊咁樣供應。咁我相信裏邊應該唔會話好個濕度標。冇啊，我哋冇冷氣，唔好意思啊。唔係，信知冇啊，啲分掣房就冇嘅，分掣冇咁多咩處理用。我哋建議啊，咩建議？係啦，因為喺製櫃嗰度咧，其實咧學話齋咁短時間就影響唔到啲咩嘢嘅，尤其是度嘢，我哋唔會搞嗰個製櫃喐，唔會喐任何嘢㗎。我擔心係第2次停。係第2次停電咧，其實講真句咧，因為做完晒之後咧，我哋都會再做晒測試，試過晒 test 咗，我哋先至會搞翻電嘅。唔係話做咁，我哋一做完隻泵咁打個掣落去，呢個唔可以接受㗎，因為我哋做完晒都會做翻晒 T&C，然之後先至會打電。OK， 明白。咁都知你哋其實都行過個西啦，咁有冇話有啲乜嘢嘢你發現得到，咁覺得可以改進嘅？即係喺呢間工程嚟講。你知改進嘅係點樣？即係喺 design 上啊，
即係做嘢上方面嘅改進。係啦，呢個純粹啦，因為其實咧，我哋咧做呢啲工程咧，最主要我哋呢個覺得咧，最大嘅困難其實就係個安排。因為安排係我哋自己嘅伙計，我哋自己伙計都係我自己嘅伙計，我哋點樣安排，我哋都可以隨時加隨時減呢個冇問題嘅。不過咧就係嗰個調撥嗰啲車位嗰個問題咧，安排點樣係空到啲位出嚟俾我哋去做嘢咧？咁我相信呢個要大家去配合啊，呢一個就反而係我哋見到梁展開有係啊簡單講少少啦，嗰啲安排啦。係啊，即係最主要係呢一樣會，我會講相多啲啊。咁我睇翻你哋回標文件啦，咁見到嗰個回標價錢都比較高啦，喺呢單 project 嚟講，咁1期同2期個差距都比較大。我想問下係咩原因令到有呢個咁嘅結果咧？有冇話喺啲圖紙或者 spec 留意到啲乜嘢嘢而令到有呢個咁嘅情況發生？因為其實呢度我哋主要係睇過啦，其實過往你哋個場都比較大啦，咁其實有啲線嘅都比較走得遠，咁所以令到嗰個價錢高咗。明白。OK。咁喺你哋回標文件入面都提供咗 project O 差啦，我都簡單望到你頭先 present 個內容都同嗰個 project O 差就吻合嘅。咁提一提大家就係假設你哋有幸中咗之後咧，就要 make sure 係相關嘅喺 O 差入邊相關嘅人要喺呢間 project 就繼續使用嘅，係啦。咁如果假設有人事上嘅調動咧，都要即刻通知翻我哋同管理處，同埋俾翻相關資歷嘅人士，係啦，繼續做呢間 project。咁另外就係呢間 project 牽涉好多文件上嘅 submission， 係啦，文件上嘅處理啦。咁你哋公司其實喺 QA、QC 上咧會個安排係點樣嘅？你指嘅文件係我哋一般會做 submission 之前係啦，做 submission 我哋就係正如話齋阿 Tony 就係 project engineer 同埋加埋嗰個 Louis 就係佢嘅 engineer 係點做嘅，咁我都係要睇住啲嘢嘅。咁如果就做呢 project team 睇翻。係啦，個 project team 去睇翻住，因為仲有啲公司嘅女士們，佢哋都係幫手做啲文件嘅嘢嘅，主要就係咁樣嘅，如果係文件方面嘅。咁呢單 project 就係一個 lump sum fixed price contract 啦，咁提翻大家就係嗰個價錢咧就冇得再改動之餘，亦都係個 additional claim 同埋 UT 都冇得 claim 嘅。咁喺180日 contract 完咗之後咧，呢單 project 有2年嘅保護期啦，2年 DLB 啦，咁都提一提大家。咁同埋 make sure 翻嚟緊上嘅物料咧，就要符合翻政府ASD 出嘅要求啦，同埋我哋公司出嘅 spec 嘅要求嘅。呢個冇問題呢個合約上嘅嘢一定要跟咗。係冇錯。咁暫時好，我信和嗰邊嘅工程部即係梅嘅係你好。咁咧繼續追住顧問嗰邊嘅問題啦。頭先物料咧，因為我哋其實之後咧下個禮拜2到啦，一陣詳細時間我哋同事阿 Ivy 咧就會話翻俾你聽，有個 final 嘅 submission 嘅。係。咁就可能你揾其他同事寫低，我哋唔會專登出 email 俾你咧，話俾你聽你爭啲乜嘢嘅。咁就係咧，我而家今日講你睇下有咩你要提供加翻幾多，咁交到幾多就幾多啦。咁第一個咧就係話嗰個物料啊，你頭先都所講你嗰個製櫃係你哋嘅子公司啦。咁我哋就想你哋提供翻你哋預計俾嘅製櫃嘅物料啦，或者cable 啦，你個 MCB 啦，即係你相關嘅一啲你預期你想提供嘅物料嘅牌子。咁但係最終咧都係我哋顧問嗰邊去審批翻啦。但係你哋預期你嘅 submission 係啲咩牌子都想你哋提供翻啦。係好。跟住另外咧就係既然你哋電力嗰度都比較專業啦始終係一間電力嘅公司啦。我想問下 AFDD 呢個新嘅咁嘅保護裝置咧，喺呢單工程咧需唔需要去安裝翻嘅？
嗱，因為如果你而家呢一刻嘅話，係應該係未實工作。因為未立例。立例應該話條例立咗，但係你個係 grace 佢仲 period 有個係啦，有個 period。咁但係如果實際呢一單呢一個咁嘅裝置，我最終係咪都要裝咧？好，而家答唔到唔緊要。嗱咁咧，你就翻去研究下，咁啊覆翻我哋需唔需要裝，同埋咧，而家你回標嗰個價錢，你包唔包到？係啦，咁你哋答埋翻俾我聽得啦。OK， 好。咁就另外咧就頭先都所講嗰個潮濕問題，咁嗰個疏西切割咗，你哋係會補翻啲咩物料去修補翻個切割嗰個原水嗰個問題咧？原水有。好，咁你就覆翻啦，咁照覆翻得㗎。咁就另外咧就個財政我見到你哋都足夠啊。咁但係咧，其實喺財政另外方面咧，其實我想追翻阿顧問嗰個問題咧。其實你寫字樓嗰度嗰邊有幾多個文職去處理翻嗰啲 submission， 同埋即係有幾多？即係你 labour 就好多啦。頭先聽到你氣管中心啊，全部都係你嗰啲大 labour 啊。咁同我想知你其實實際你個大 labour 係有幾多個人度？如果係大 labour 自己嗰啲師傅啊、剩啊出邊做嘢嘅咧，應該都有50人嘅。50幾人就直接工就月薪嘅。係一路我哋做緊工程嘅。咁如果文職嗰啲姐姐啊咁嗰啲咧？有20個啦，喺寫字樓嘅人。係，即係大約個 scale 係80幾嘅90幾人。間公司係。咁頭先都講咗180日，大約你都分析得好嘅，咁我哋就繼續追問落去啦。咁就暫時都未有官司纏身嘅啦，係咪？應該係冇嘅。好。咁就另外啦，就個 O chart 都俾咗啦，個 program 你都俾咗㗎啦。咁啊，所以你哋到時可唔可以share 翻呢一個 PowerPoint 俾我哋咧？冇問題。好。咁啊問嗰啲除咗嗰個私人工程全部幾曬。係啦，咁你睇下有冇咩人啊咁樣專業人士未俾啊，就到時喺個 email 俾埋啦。好啊。咁啊，如果以車位嘅size 嚟計咧，我就想你俾翻，你而家睇下講唔講到？如果有全倉嘅嗰個 size 咧，如果以車位嘅 size 嚟講，你會大約每一期啦，一個150，一個70，會全倉要使用幾多個車位嘅 size 度㗎？大概1到2個車位，因為其實主要我哋係有啲有幾款物料會存啦，疏西啦同埋啲線。咁但係線咧，我哋疏西線嗰邊咧，其實可以做到係泥可能泥1桶，咁用完我哋先再淋咁樣嘅，係啦。咁嗰個空間就可以達到最細。明白，好啊。咁因為頭先聽你嘅 PowerPoint 都好少提及到咧一啲同車位嘅安排上嘅溝通啊嘅嘢，例如咧第一個問題就係你點樣去話翻俾啲車主聽咧？嗰個不鏽鋼箱咧會點樣安裝？會用啲咩 mock up 嘅形式去處理啦？第二咧就係嗰個咁嘅防水刀掣，咁你會點樣做一個 mock up 咧？會用 paper 嚟 mock up 啊，定係做個實際嘅 mock up 啊？呢個第一個問題啦。第二個問題咧就係你嗰個你答咗第一個問題先，我唔記得咗。你答咗。主要啦，先講嗰個刀掣位啦。咁刀掣位其實我哋會貼翻個1:1嘅紙喺翻個設計個位置先啦。咁會係一開始咁我哋會幫你哋貼咗先㗎。咁到時就睇下大家有冇意見去調位啊等等啦。咁樣就會可能大概1-2個星期到咁嘅時間俾你哋睇，即係俾間車主睇翻會唔會話調位啊？即係過往你都係咁樣做嘅。係。咁至於你話標箱位咧，咁主要就會係貼翻地下貼翻膠紙，就標翻明嗰個位置。咁如果嗰啲柱啊，你會點樣去
處嗰邊都會係同監製嗰邊貼即係埋。都係你即係唔會再話有其他方法，即係通常你哋都係貼膠紙係咪？咁另外喺停電嘅時候嗰啲 UPS 咧，你哋會唔會提供俾我哋？如果要提供咧，你會提供個數量係幾多啊？或者嗰個 UPS 嗰個 K 得會係幾多？咁如果你而家答到就答啦，而家答唔到咧，你都喺 email 答翻我哋。咁啊，另外嗰個 RSO 咧，你哋會幾耐嚟一次做一個 inspection RSO？因為 SS 應該就喺度啦。大概1到2個星期。咁你email 都覆返好，另外最後一個問題就係我哋冇見到你有任何嘅 special offer 俾翻啲車主，例如啲電車充啊，例如你嗰個 maintenance 嗰個 DLP 延長啊，又或者嗰個有啲咩幫啊，或者冇其他附送嘅嘢咧，咁我就冇見你提到嘅。但係我都想你喺 email 度覆翻啦。第二就睇下而家你哋本身心目中有冇一個有個答案。係啦。因為其實我哋唔敢提及啦，因為有好多單已經一早講過咗，唔容許嘅呢個先例，俾人知道就好麻煩嘅啦。哦，咁係啦，即係你自己去，即係我哋有提出啦嚇，咁你自己就考慮啦，係啦，係啦。好似差唔多。咁啊，委員啊，冇咩？唔好意思啊，我想如果你哋再提交資料咧，可唔可以俾多啲照片咧？就係過去你哋做過，即係譬如你哋有啲 project 做過依啲做啲 EV charger 咧，即係譬如俾多啲，即係你哋做咗嘅一啲照片俾我哋，譬如睇到你啲柱啊點樣起啊，諸如此類，得唔得啊？因為而家我見你哋其實係得做咗，我估係等住第一張係相關嘅。如果你再俾嘅時候，麻煩你再俾多少少。可以因為我哋而家直情係俾 EHSS 嘅你啦，因為我出面其實都做咗好多其他嘅 EV charger 嘅 installation， 不過嗰啲就唔係 EHSS 嘅。你要俾翻咁我就揾翻啱啱有一個完咗，咁我哋影翻啲俾你。即係喺停車場入邊，你哋係點做嘅？即係做咗出嚟係咩樣？你俾多幾張相我哋做參考。同埋嗰啲係天花掉落嚟嗰啲咧係點樣？嗰條柱啊，我哋暫時未有天花掉落嚟嘅。即係你未做過呢種。唔係，係冇遇過有呢一種嘅天花。咁你俾你哋做過嗰啲相俾我哋睇啊？我哋個電單係天花吊帶，係做過天花吊落。佢未做過啫。我哋有冇啲車位係需要有一定有。咁你俾翻你做過嘅相就 OK 㗎啦，你唔好俾人哋嗰啲就得啦。冇。電腦入邊好啊，咁在座各位委員，我哋工程部係，咁啊梁 Sir 你WSP 梁 Sir 你有冇嘢要問啊？哦，好啊，唔該。咁智聯嗰邊有冇嘢補充？而家暫時嗱，如果冇咧，啱啱講到問嗰啲嘢咧，必須喺下個禮拜二6點之前，咁就by email black and white 咁樣回覆翻我哋，咁我哋會主動追你哋㗎啦。咁如果你哋即係唔記得咗或者冇 submit 咧，咁我當你哋唔 submit 嘅啦嚇。咁如果冇特別咧，咁我哋今日嘅呢台就完啦，都多謝你哋出席先。咁我哋同事咧有啲資料俾翻你簽翻嘅。唔好意思，呢樣即係話工程部咪話會有個 email 出過嚟。我哋唔會。我哋唔會，頭先我就係叫咗你同事寫低。係啦，頭先我哋都叮囑你哋自己寫低你哋想補充啲乜嘢俾我哋。因為其實咧即係咁樣講 ，TQ1 嗰時啊，顧問已經問 TQ1 嗰時已經問晒啦。不過而家你最後 final 最後衝刺，你哋會有啲其他嘢再 support 俾我哋，就俾我哋 present 俾居民，即係當然 to be fair 個個都係咁樣㗎啦，即係最後衝刺嘅啫。咁你幾多俾幾多就幾多咁樣咯。明白。係啦。唔該。唔該晒。係，咁多位。